我發覺我見嘅所有嘅 clients， 無論係一啲好 physical 嘅問題都好啦，都係有一個情緒或者壓抑咗情緒嘅元素喺度啦。咁我就決定唔好 beat around the bush， 即係唔好再用好多時間去treat 咗 symptom 面頭嗰個 symptom， 就直接用 emote。咁 emote 嘅意思咧就係俾個身體去express 個情緒出嚟咯。好多時候處理咗呢樣嘢嘅時候咧，個 client 嘅症狀就會好返好多。歡迎嚟到第3集嘅神神地 podcast。咁咧，今集會同大家講下我哋其實究竟做啲乜嘢㗎啦。除咗同大家分享 podcast 嘅內容，實際上我哋係以咩為生嘅咧？亦都會同大家分享我哋點樣邂逅呢個神經系統，即係點解神經系統喺我哋做緊嘅東西係咁重要，我哋點解成日都要提佢？點解我哋要將佢擺喺一個咁有 priority 嘅位置咁樣？咁 Queenie 就係一個機能治療師啦，咁我就係主要 offer spinal flow 嘅。你會唔可以講下你成個 as a kinesiologist 嘅 journey 係點樣樣？So 大家都知道我一開頭嘅時候係喺中環嘅一間 clinic 啦，咁佢好特別嘅 Kinesiology Asia 咧係亞洲裏邊唯一一個 clinic 係有7至8個 practitioner 係淨係做 kinesiology 咯。咁因為好多地方咧佢都係可能係做脊醫跟住加一個 kinesiology 啊，但我哋嗰間 clinic 咧係我哋所有人都係做緊嗰一樣嘢咯。咁因為我嘅 background 讀大學嘅時候咧係讀運動學啦，所以我喺 KA 嗰陣咧，我嘅 focus 我嘅主力嘅 specialty 係處理一啲痛症啦。And so 好多時候我會有一啲運動員啦受傷，或者啱啱做完手術，跟住好驚去重拾翻嗰個 sport 嘅時候，會嚟揾我去幫下佢啲壓力啊，或者幫下佢個 range of movement 啦。So 比較係 physical 嘅 focus 啦。And so 頭嗰2-3年我都主要係透過機應治療啦，透過肌肉測試去揾出身體裏邊有啲咩壓力阻住嗰位 client 去治癒，或者點樣令到佢快啲好返咁樣咯。跟住就大概8年前啦，我就喺澳洲上咗個生存模式嘅進修課程。咁呢個課程咧就令到我有一個新嘅睇法啦，對於個身體，因為頭嗰2-3年咧，我都係好似去揾嗰個 symptom， 揾嗰個症狀，跟住就透過我嘅唔同嘅工具同埋嘅測試去揾出身體需要啲咩。咁好 focus on 嗰個問題度。上完呢一個進修課程，發覺原來好多人有一啲痛症啊，或者其他問題啊，佢成個神經系統、成個身體咧，都可能處於咗喺一個生存模式。咁如果生存模式係 switch on 咗咧，其實搞咩都冇用嘅。Right？ 你成個系統係 fight or flight mode 要生存嘅時候，唔會有資源去治癒啦，唔會有能源去休息啦、休養咁樣咯。OK， 咁聽落就係 from 嗰個 training 開始之後咧，你就更加揾到一個根治根源 root cause 嗰個方式去幫人去處理佢哋見你嘅問題。咁呢個同個 studio 個名其實有冇關聯嘅咧？其實而家你2-3年前出咗嚟自己做 emote。係啊，so 離開咗 KA 之後，我就揀咗 emote 呢個名，就係因為我發覺我見嘅所有嘅 clients， 無論係一啲好 physical 嘅問題都好啦，都係有一個情緒或者壓抑咗情緒嘅元素喺度啦。咁唔係話你有膝頭哥痛係一定因為你有情緒，所以引致到你個膝頭哥痛啦。就唔係一個因果或者 cause and effect 嘅關係啦。但好多時候咧，我處理我啲 clients， 我都會發覺係會有一個情緒嘅因素喺度嘅。咁我就決定唔好 beat around the bush， 即係唔好再用好多時間去treat 咗 symptom 面頭嗰個 symptom， 傾呢件事，去解釋呢件事，就直接用 emote。咁 emote 嘅意思咧就係俾個身體去 express 個情緒出嚟咯。好多時候處理咗呢樣嘢嘅時候咧，個 client 嘅症狀就會好返好多咯。Nice。So 我哋而家呢個 space 係灣仔啦，咁就大概1年前我哋
響度開啦。你可唔可以分享多些少點解你會揾多個人同你 which is 我咯，去同你去expand 去呢個 space。咁我不嬲都係中意喺一隊 team 度啦。咁我自己出咗嚟之後，我就發覺我啲 clients 做完個 session 打後啦，可能佢已經係好返咗一橛。但我發覺佢個身體咧，仲可能 hold 住嘅一啲繃緊啊，一啲 stiffness。咁呢個係好 physical 啦。咁雖然我都係 physical，where 我會揀嗰啲肌肉去 make sure 佢係 function 翻啦。但始終嗰個繃緊啊，即係除咗不停叫佢食 magnesium， 叫佢拉筋之外啦，我覺得好似需要做完肌腱治療之後，佢哋要去喺一個 body level 上、身體嘅層面上去做一啲釋放，做一啲治療咯。咁我就去諗 ，OK， 我會拍啲乜嘢嘅治療會可以成件事會更加有效啦，去幫到 healing。咁我有諗過可能一啲 mindful 嘅瑜伽啊，或者按摩師啊咁樣呢啲啦。咁跟住我就認識咗你啦。跟住就係我啦，咁我覺得我嘅 journey，我做 Spinal Flow 咧就冇你咁長嘅時間啦，大概年半左右。咁我認識咗呢套 modality 都差不多就係2年㗎啦。我一開頭咧其實同你都好相似嘅。咁一開頭幫人嗰個 tool 就係用瑜伽啦。咁譬如有啲 private 嘅 client 嚟見我，佢就係可能係膊頭痛，可能係好大壓力嘅生活啦。咁佢想用瑜伽嚟幫佢去 manage 啊，去幫佢去揾翻一個比較 peaceful 些少嘅節奏咁樣。我做嘅東西咧就係當時咧就好 functional、好 therapeutic 嘅，咁我就可能會睇下佢，如果你膊頭痛嘅，我點樣可以幫你 balance 翻你肌肉或者啲 tissue 啲筋膜嘅結構，等佢可以啲力同埋嗰個 strength 同埋 flexibility 個力同埋嗰個柔軟度咧，都可以揾到個舒服嘅平衡咁樣。咁我嗰陣時做呢啲東西嘅時候咧，好多時即係我當我俾咗個 yoga 嘅 prescription 嗰個人咁樣啦，咁佢好翻咗2-3個月啦，咁就會無啦啦可能佢工作上有啲 trigger， 有啲嘢一嚟就會將所有嘢好似又再 flare up 翻，又再痛翻咁樣，咁都會令到我去諗啊，其實我係咪可以再做多啲，或者究竟真正嗰個原因是什麼咧？咁當然就係配合埋我自己親身經歷，就係即係大概2-3年前都係差不多呢個時間，自己都有個 burnout 嘅，即係都開始 question 其實我好似教瑜伽已經好唔 excited 咯 ，and then 我自己本身嘅身體經歷緊嘅東西，好似都唔可以淨係靠話我去練多啲瑜伽去幫自己解決，咁就令到我開始去問更加多嘅 why 啦。咁就試過亦都學習過唔同嘅 modalities，咁就經歷過好多唔同東西，睇咗好多唔同東西，最尾就係選擇咗，亦都係覺得Spinal Flow 係一樣，我覺得好值得我去 invest 我嘅時間、我嘅 energy、我金錢落去學啦，同埋去將佢帶俾更加多嘅人去感受嘅。咁Spinal Flow 我自己一開頭去 experience 去感受呢件事嘅時候咧，我自己個原因都係我想去搞掂我個 lower back 嘅問題，我個左邊 lower back 長期都係有個唔舒服嘅感覺喺度咁樣嘅。咁我發覺做完之後就哇，我個感覺係 more than 我解決咗個 lower back 嘅問題，而係成個人裏外能量上啦、精神上啦，好似鬆開咗好多，即係成個人係 expand 咗、擴展咗。即係我做完第一次 Spinal Flow 第二日，我坐低做 meditation 嘅時候，覺得哇，我好耐未試過 feel 到自己由入邊鬆出嚟嗰個感覺咁樣。咁我就去上 training 啦，咁就開始 through 呢個 Spinal Flow 嘅 training 就開始認識更加多神經系統啦。即係我原來所有嘢其實都係關咗神經系統事嘅喎。嗰個入邊鬆出嚟嗰個感覺，其實都係個神經系統幫我哋去控制，幫我哋去 switch on off 呢個可唔可以鬆出嚟嗰個掣咁樣嘅。咁好簡單同大家講 Spinal Flow 嘅做啲咩咧？你想象嚟到個人就趴喺張床上邊啦，咁我手咧就係會接觸住佢底骨尾椎嗰啲位置，咁嗰度係有好多嘅 life force energy。咁我主要咧就係去用我嘅好輕巧嘅觸碰咧，去幫佢個身體啦、nervous system 啦、神經系統啦，可以溝通翻 ，so that 嗰啲 life force energy 咧都可以流通得順暢啲。咁好似通渠佬嘅角色嘅，咁就幫嗰個人去 feel 翻自己 life force energy。當佢流得通嘅時候咧，不通就不
通就得通嘅。咁當佢通返嘅時候咧，佢嘅可能唔舒服嘅感覺咧都會慢慢會消失，或者係會減輕好多咁樣。咁亦都係一個 modality 幫人去揾返多啲空間，裏外嘅空間，去可以感受到真正自己身體啊、情緒啊，或者腦海入邊嘅感覺或者想法咁樣嘅。我覺得 spinal flow 呢個位就係我自己第一次親身體驗，都係好神奇嘅一樣嘢咯。因為首先我係未接觸過呢一個 therapy 啦，咁我嘅得着都係一樣咯，即係好似 unexpectedly 點解我成個人係可以輕咗咁多？即係可能我嚟嘅時候係一個 let's say 一兩樣嘢我想 focus on 嘅，例如我呢隻膝頭哥有啲唔舒服啦，或者我嘅腸胃可以好啲。And let's say 我唞氣係冇咁唔夠深嘅，咁即係我 go in with 個 intention 就係呢幾樣嘢啦。But 係我做完個 spinal flow session 之後，尤其是個 intensive 咧，係唔係淨係嗰三樣嘢，but 係成個身體都係舒服啲。Whereas 肌腱治療就係呢三樣嘢，我就會 drill into 嗰三樣嘢去揾出深入啲有啲咩因素係 keep 住呢一個問題喺度咯，所以我哋咁樣嘅合作方式就會係好配合咯。我哋兩個做緊嘅東西嘅個背後都係 work on 個 nervous system 嘅。咁如果我哋揾一個比較真實啲嘅例子，which is我哋頭先 come up with 個例子，就係大家想象啦，即係如果我屋企塞咗條渠，咁我其實好冇意識地，我平時啲頭髮又沖落去啊，我啲狗毛又沖晒落去啊，我個渠咧就係逐漸就俾自己啲東西去塞住咗，which is我冇意識嘅。咁好啦，到有一日我塞住咗條渠嘅時候，我揾人嚟整啦。咁當然你可以，咁 spinal flow 整嗰個方式咧，就好似攞個超級無敵大嘅水壓消防喉幫你去沖走嗰條渠嘅塞住咗個東西，which is 就我哋所謂 release 我哋 spine 入邊嘅 blockage 啦。咁而你做嗰樣東西咧，就好似幫緊嗰個人去 realize 翻，喂，原來我係咁跌啲頭髮落去，我自己原來冇意識嘅喎。之前我係咁沖咗啲狗毛落去，我自己冇意識。and then 幫嗰個人可以從可能係行為模式啊，或者思想模式，幫佢唔好再沖啲頭髮、沖啲狗毛落去。咁所以帶翻嗰個意識俾沖涼嗰位啦。跟住即係同翻佢講，喂，你知唔知咧？你平時做嗰啲磨砂啊，嗰啲沙又跌晒落去喎，或者你幫狗狗沖涼嘅時候可以罩翻住喎，咁即係俾啲資料佢，咁其實都係要靠翻沖涼嗰位去自己做翻嗰個改變啦，即係我就冇得去做到呢件事啦。But 肌腱治療就係好似帶一啲 client 無意或者唔知道係發生緊，或者佢無意地做緊嘅行為引致到一個問題，俾佢知道，咁佢就接住可以作出一個改變。So 我哋兩個做緊東西都係好配合大家，因為即係譬如喺我以前 work on 嘅 client 就係 OK， 我同你做咗好多身體上嘅東西 ，even 而家 spinal flow 都係啦，我幫你我身體上感覺上再輕鬆啲，揾多啲空間。但係如果你唔去改變呢個無意識地揼頭髮、揼啲磨砂碎落去嗰條渠嘅呢個動作嘅話咧，翻去你嘅 term 就可能我冇去改變一啲無意識嘅行為嘅 pattern 啊，或者諗嘢嘅 pattern 嘅話咧，咁我都係條渠最尾都係會塞翻嘅。咁所以就係大家互相做緊東西係非常之配合，亦都可以更加有效咁樣去幫人去改善佢哋嚟揾我哋嘅問題啦。咁亦都俾啲再可能實際啲嘅例子俾大家講。通常 let's say 我哋以 lower back 痛啦，頭先我都有講過啦。咁如果譬如一個 lower back 痛嘅話，呢個人嚟到見你，喺一個 kinesiology 肌腱治療嘅角度嚟講，你會點樣去幫呢個人去舒緩佢嘅痛，或者係令到佢會係改善佢嘅狀態？So 如果呢位係一個 first time client 啦，第一次嚟見我啦，自從我8年之前做咗嗰個生存模式進修課程之後咧，我而家 step one 一定會係睇下呢個 client 喺唔喺生存模式，actively 係唔係喺打交作戰模式或者逃離嘅狀況。因為如果佢喺呢個生存模式的話咧，step one 一定係要睇下有冇方式去 calm down 佢成個神經系統，去 switch off 翻呢一個生存模式。But 有時候佢
可能 going through 一啲大嘅壓力或者大嘅 life situation 嘅時候，咁就可能係要 support 翻住佢咯。But step one 一定係要睇下佢係咪生存模式 and take him out。咁跟住好啦，當佢唔再係生存模式，而佢個 lower back pain 仲喺度的話咧，我就會再深層啲去睇下 ，OK， 我哋背脊嘅唔同嘅肌肉究竟佢係咪 jam 實咗，定係冇返工？呢兩個狀況咧都會引致一個 imbalance 喺度啦，或者阻住一啲血液嘅循環啦，又會製造到 tension 啦，或者一啲 inflammation。除咗呢個層面之外，我可能會去拆解下會唔會係關經絡事喎。其實我哋 lower back 個膀胱經都會 go through 嗰個背脊啦，咁可能佢係經歷咗一啲好 shocking、好恐懼嘅東西，而引致到個膀胱經好高 energy， 咁呢個都會同個背脊有一個關聯啦，甚至乎去到脈輪，我哋嘅太陽神經叢有前後啦，所以如果我哋經歷緊一啲對於尊重啊或者界線嘅問題啊，都會長期的話咧，都會引致到有一個 physical 嘅症狀喺度。所以我聽到嘅就係有好多嘅能量嘅結構啊，或者 meridians 經絡啊，好多嘅我哋實際 physical 嘅痛咧，其實都係關能量上可能係有啲唔平衡啦，甚至可能係情緒塞住咗喺某啲地方，太多太少或者唔係好 feel 到，咁都係 point to 喂，我其實真係不能夠頭痛醫頭，腳痛醫痛，因為實在我哋表面 physically feel 到嗰個痛症咧，好多時都係一啲好再深入啲嘅 misalignment 去 manifest 去顯化出嚟咁樣嘅。咁如果你係譬如一個 spinal flow 嘅 perspective 嘅話，如果嗰個係一個first time client 啦，咁當然我都會 go through spinal flow 要做嘅 assessment 啦。咁通常都會睇下佢嘅 posture 啊，睇下佢嘅關節活動嘅範圍會唔會可能係譬如 let's say low back 嘅，可能佢會好容易見到佢彎埋一邊腰，兩邊嗰個彎腰嗰個幅度唔一樣啦，或者個 hip 好明顯，你見到企度都見到成個 hip 轉晒嘅，或者可能係會當佢喺床上面嘅時候做 palpation，就係摸佢脊椎嘅時候，可能會 feel到個 lower back 可能一邊係嗰個 tissue 比較熱少少啦，就係呢個就好明顯就 point to 有個發炎 inflammation 喺度。咁 spinal flow 角度有3種 stress 嘅，第一就係 physical stress 啦，可能係我哋坐得太多啦，或者可能我長期踎低執嘢，但係唔係一個職安健嘅 standard 嘅拎重嘢嘅方式啦，都係有機會係一啲 chemical stress 啦，化學嘅壓力，咁就可能關我哋食嘅嘢事啊、搽嘅嘢事啊、化妝品啊、屋企用嗰啲清潔物品啊，咁呢啲嘅化學東西，如果身體 process 唔到嘅時候咧，好多時都會積聚喺 either 喺我哋嘅喉嚨頸嘅位置，因為呢度係我哋去 digest 東西嘅位置啦，或者係肚啊、腰啊、lower back 呢啲位置，因為呢度係我哋去真係去消化 inflammation 或者消化食物嗰個位嘅。咁亦都有機會係 emotional stress 嘅，咁 emotional stress 就真係好大嘅範疇啦。講可能係我由出世到而家一啲 store 住咗嘅情緒，或者唔識得去排解嘅情緒，佢都會呈現喺個身體上邊嘅。咁我摸緊嘅時候咧，都會有陣時會 feel 到，即係譬如如果個身體嗰個溫度唔一樣嘅，咁好明顯 point to 我哋有發炎嘅狀態，可能係有啲 physical stress 喺度啦。咁如果 feel 到嗰種好似腫腫脹摸緊啲棉花糖咁樣感覺咧，我哋就會話係一個 chemical stress。咁如果你摸到佢咧，好似底下係有啲跟塌下咁樣嘅感覺嘅話咧，咁我哋都會話呢度有機會有啲emotional stress 嘅。咁當然我哋做緊東西，我哋大家做緊東西都唔係去 diagnose 或者去診斷任何東西，只不過係同翻你講，喂，你個身體係有咁樣嘅表現出咗嚟喎，可能你又 aware， 可能你唔係 aware。咁當然如果你唔 aware， 你又冇意識去到有意識嘅，就非常之好啦，你可以作出改變咁樣。咁而 spinal flow 再譬如 going back to 實際 low back 嘅，可能係有啲咩關聯咧？咁就通常會見到就係可能佢個 hip 係長期歪咗啦，咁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嘅。咁但係如果我淨係從一個情緒嘅角度去睇嘅話，通常我哋 hip 有啲 misalignment 嘅話，都關嗰個人唔覺得自己係有足夠嘅支援啊，not feeling supported，或者可能佢係有啲東西 hold 住佢喺
佢嘅從前佢嘅 past 嘅 something is holding that person in the past， 咁都會導致好似你想象啦，即係人掹住你個 hip 掹住你隻腳，你不能夠向前行咁樣嘅感覺。咁亦都有機會咧係呈現緊一個狀態，就係我哋話 center gateway 啦，就我哋嘅胸胸椎呢塊啦，我哋嘅情緒咧，如果係收埋得太多喺我哋嘅心後邊啦，咁我哋成個胸椎咧，所有嘅關節已經係攞晒嚟 store 住啲情緒啦，我冇位去再 store 情緒嘅時候咧，佢就會問個 low back 借。咁所以有陣時 low back 痛咧係好似好無辜嘅，因為我哋大部分嘅我見到嘅都係因為太多嘅情緒收埋晒喺個心後邊，太多情緒收埋咗個胸椎 center gateway 或者 heart chakra， 睇你點樣講，中意點樣講。咁當個身體 hold 唔到嘅時候，佢就要揾其他有 hard disk 嘅位置去借啲空間嚟 store 情緒。咁變相 low back 就會係一個好 vulnerable、好脆弱，亦都好容易會係 compensate for 我哋情緒泛濫嘅一個位置咁樣咯。That's why 有時有一啲痛症嘅時候啦，有時候我哋處理嘅地方咧，即係透過經驗治療啦 is somewhere else，right？ 即係好似你講嘅，你 lower back pain，but 因為係你個 heart chakra 好塞住 and 所以 compensate 咗，引致到個症狀係喺你個 lower back 出嚟喎，right？ So 雖然我之前俾嗰啲 examples 係好喺嗰個 area 啦，but 有時係另外一個地方跟住compensate 引致到咯，咁透過肌肉嘅反應就可以好快好 pinpoint 去揾出究竟係關乜嘢嘅事咯。我哋要知道嘅就係成個身體嗰個系統係由頭到尾，即係你由頭髮去到腳趾尾咧都係連貫住嘅。咁而我哋點解真係唔可以頭痛醫頭，腳痛醫腳？因為啱啱就係講咗，我哋呢度可能你個身體容許你喺你個 low back 度感覺到呢個痛症，但係有機會就係因為其他地方佢未有空間啦，或者未感覺到安全去感受一啲可能塞住咗嘅東西喺度。咁而除咗痛症咧，咁通常啲人嚟見你都有其他原因啦，例如可能係一啲再深入啲情緒、焦慮啊等等嘅情況。如果譬如一個焦慮，即係一個人好意識到自己係長期焦慮啦，或者可能佢係知道自己我一見到 let's say 我見到一條蛇我就好焦慮啦，或者我見到呢一款嘅人我就好焦慮啦。咁通常焦慮嘅人你會點樣處理？見到蛇焦慮都正常，unless you live on DB 好多蛇，即係如果可能係一啲 over 咗嘅焦慮啊，或者係一個好 neutral， 即係嗰個位係不需要焦慮，但你都發覺自己心跳加速啊、流晒冷汗啊咁樣嘅話咧。Step 1都係之前講過嘅係，究竟呢個人係咪處於咗係生存模式先？如果係的話咧，呢個一定要去處理咗佢先啦。跟住如果講到焦慮咧，咁9 out of 10都會係一個生存模式啦，但睇下幾耐啦。如果你係長期5至7年都係喺一個 high stress 嘅狀況咧，咁好正常，個身體已經係好 overwhelmed 啦。但如果係一樣突然之間發生咗一件事，跟住你留意到好焦慮的話咧，我就會去睇下個杏仁核啦。杏仁核喺個腦裏邊咧，就係去話俾我哋聽，究竟喺呢個 situation 我需唔需要 switch on 生存模式？OK， 即係我哋個 alert system 啦。So 我會喺個身體度睇唔同嘅部位啦，跟住我就會去睇下我哋嘅腎上腺啦，坐喺我哋嘅腎上面就係幫我哋 pump 腎上腺素嘅一個地方啦。咁我就會去 de-stress 呢啲位置啦，跟住呢啲好 physical 啦，但當我哋嘅 session 嘅期間，我哋都會去 explore 下究竟佢會唔會有啲潛意識嘅信念啊，或者一啲壓抑咗嘅情緒，令到佢走唔出呢一個焦慮嘅狀況。我成日同人去解釋或者係形容你做啲咩咧，就係你做緊東西咧，就好似打緊機咁樣嘅，即係佢就真係企起側跟攞住你嘅手喺度打機啦。咁係啦，咁而嗰個打機或者你做緊東西，其實就係幫緊瞓喺床上面嗰個人，可以成為幫佢同佢嘅潛意識可以有一個有效嘅溝通。即係你揾到個東西，就可能揾到佢潛意識有啲咩壓力啊，有啲咩係棘住咗佢啊 ，and then 表達翻 translate 翻俾佢嘅時候，咁有好多時喺嗰個過程中 session 過程中，你就發覺原來嗰個人都 realize 到佢自己有呢個 pattern， 有 this and that， 咁都會有啲 talking 嘅成分，令到嗰個人可以揾翻個潛意識可能塞住咗個東西 and then 慢慢去梳理翻呢個塞住咗嘅能量或者塞住咗嘅情緒咁樣。咁
我就係一個透過肌肉測試去同個潛意識傾偈嘅一個 session 咁樣啦。呢個我最簡單去 interpret 係會有傾偈咯，即係去翻我哋通渠嗰個 example。You know，我哋嘅沖涼嘅渠道啦，有時如果你可以用嗰個好把炮嘅水喉啡晒落去，咁跟住就冇晒 blockage， 冇晒焦慮，一次過搞掂晒咧，咁唔需要傾任何嘢㗎，係咪？即係我唔需要特別同你講，喂，你塞住咗好多狗毛喎，或者你啲頭髮嘅hair ties 同 hair clips 掉晒落去，你知唔知㗎？如果唔需要的話，係一啲 past 嘅剩餘或者累積咗壓抑咗嘅東西，如果一啡落去可以通晒咧 ，that's great，right？有時如果你唔知道自己係不停跌啲唔應該跌嘅嘢落去咯，唔應該跌啲嘢落去咧，透過肌肉測試，我就會去揾呢啲 block 咗啲乜去 show 翻俾個 client 睇。喂，你知唔知你自己做緊呢一樣嘢啊？或者再繼續去食，你有啲咩嘅方式，或者有啲咩可以改變，而唔會再去 block 呢條痕。翻嚟 Smile Flow 去講翻呢個焦慮嘅問題咧，實際上好多人嚟做 Smile Flow 都係通常都 come with 一個 physical pain 先嘅。咁但係做緊過程咧，我會譬如做完 assessment 啦，做完 palpation 啦，同認識完嗰個身體啦，睇完佢點樣喐，睇完佢嘅 posture 之後，咁我都會同個 client 講話，頭先同你講你有 this and that 嘅 blockage 咧，當你陣間喺個 session 嘅時候咧，嗰啲已經唔再係我嘅 focus 啦。我嘅 focus 就係我接觸住你嘅底椎、尾椎 ，and then 等你嘅 life force energy， 等你本身嗰個氣可以行得好啲，我就 encourage 你嘅 life force energy 可以做行得好啲。咁好似我見到呢個位，即係雖然就話好似好大個消防喉去一下射晒落去啦，咁但係我見到喂可能有呢個 U 型嘅位唔係行得好順喎，咁我咪會提一提個身體，喂呢度可以行順啲 ，and then 喂呢度好似可以多少少，咁我做緊東西除咗去幫嗰個人去 activate 翻佢嘅 life force energy， 亦都係有個元素係幫佢個身體去揾翻感覺翻，喂呢度其實可以多少少，呢度可以，呢度你 feel 到呢度可以多啲 energy 行過啊咁樣。而我都係帶住一個 encouraging 好鼓勵，喂 good 啊，好啊好啊，繼續加油咁樣嘅，咁樣係即係跟好似個打氣團咁樣幫緊個身體去你得㗎，繼續啦，等佢行得好啲啦咁樣嘅心態嘅。咁而 anxiety 嘅人，如果佢嚟到張床上面嘅話咧，咁多數我哋都會有個睇下佢有冇喺生存模式嘅測試啦，咁但係呢個未必會次次做，呢個通常一開頭做 assessment 嘅時候會睇下佢眯埋眼，隻手伸出嚟，好似僵屍咁樣，腳踭掂腳趾塌下聞到直線咁樣。如果行唔到嘅話咧，咁多數都可能會 hint to 佢係慣性有好似揼住個 tailbone 啦，揼住個尾巴咁樣嘅狀態。咁你想像，譬如啲貓貓狗狗見到啲好驚嘅東西嘅時候，佢哋會豎起背脊啲毛啦，會夾埋條尾啦。咁但係佢哋叻嘅咧，就係佢哋會在當下同埋佢哋識 shake 佢哋嘅身體，咁嗰個好驚嘅東西離開咗之後咧，係 shake 完啦，鬆完啦，佢個身體就會冇事。咁但係人類咧就唔識得嘅，人類就會慣咗揼住條尾巴 ，and then 我就繼續要做我要今日要趕呢個 deadline， 我要交呢個 project， 我就忘記咗我個身體需要去放鬆呢啲好緊張嘅感覺。或者尤其是如果佢啲 thoughts 已經係去到不停製造更多驚、更多焦慮咧，咁就除咗唔識得去揈，哎呀冇事啦，就係我哋不停繼續去 loop 住呢一個焦慮嘅狀態。Exactly， 即係你會發覺，通常如果譬如啲有 anxiety 或者 depression 嘅人咧，佢做嗰個 test 會行唔到啦，或者佢嘅瞓喺度嘅時候，佢個尾巴真係好捲咗入去嘅，即係好似揾唔到佢個 tailbone 咁。咁呢個都係 show 緊我睇我呢個身體有 flight and flight 嘅 tonality 喺個身體度啦。咁亦都可能係佢會成日都覺得好似好 restless 啊，隻腳掂唔到地下，亦都會配合嘅咧就係個腦係咁喺度，因為佢要將自己帶嚟嗰個 tuck tailbone 嗰個狀態，佢一定係靠個腦去叫自己叫走自己嘅。即係好啦，我而家今日要講 deadline， 呢全部都係我嘅諗出嚟我要去做嘅東西嚟㗎嘛。咁佢就喺度諗，好啦，我唔講 deadline 咧，我就會點樣啦。跟住就係咁喺度諗。咁你發覺咧，通常呢啲人咧都有個腦同埋個身體咧係好 disconnected 嘅。咁例如啲咩咧，就可能我掂佢嘅身體嘅時候，佢會話我唔係好 feel 到。即係佢淨係諗到，但係 feel 唔到咯。即係摸佢，你 feel 唔 feel 到呢度左右邊有啲唔一樣？我完全 feel 唔到咁樣。咁有啲人會係因為長期好焦慮地諗好多嘢啦，導致真係喺床上面我摸佢嘅時候，佢會係有種我 feel 唔到你摸緊我啲乜咁樣嘅狀態咁。
咁當然呢啲都係比較 extreme 少少嘅 case 咁樣啦，我都好相信，亦都知道其實所有人都係應該人哋摸你嘅時候，你應該會 feel 到個身體咁樣嘅。咁但係好可惜嘅就可能我哋嘅慣咗嘅模式會導致我哋慢慢 mind 同 body 係分開咗咁樣嘅狀態咯。So 呢就同大家分享咗點解神經系統對我哋嚟講，自己本身嚟講咁重要啦，亦都係我哋嘅 offerings 入邊係一個佔有個非常之重要嘅地位嘅一個東西，一個工具咁樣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去感受下嘅話，咁當然好歡迎大家嚟去試下我哋做個 combo 啦。我哋個 Emote Essence Combo 就係一個 Smile Flow 一個 Kinesiology，咁就係俾你去兩個 modality，由個意識層面去幫你意識同埋能量層面幫你去梳理一啲塞住咗嘅情緒啦，亦都會從個身體神經系統你嘅脊椎嘅角度幫你去將一啲塞住咗嘅東西去清除咗佢，好似清道夫通渠咁樣幫你清走咗佢。咁你喺做完呢個 combo 之後，你就可以 feel 到我身體需要啲咩？我可能兩樣都需要，我可能需要多啲 kinesiology， 多啲 smile flow。咁你就可以識得揾一個適合自己嘅節奏啦、嘅頻率啦，去幫自己解決或者處理一啲可能你經歷緊嘅問題啦。Good。Yes。好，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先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啲 content 嘅話，就記住喺我哋嘅 IG 啊、YouTube 啊，所有開留 comment 嘅地方 share 你嘅 feedback 啦，亦都可以分享俾你嘅朋友。如果你知道呢集係幫到佢哋嘅話，唔係朋友都 share 得㗎。係，多謝大家，下集再見，拜拜。